話說我今次嚟呢，因為知道會滑雪啦，同埋呢一度都會落雪，所以我就買咗對雪鞋。咁呢，佢就係呢個 Workman 嘅牌子嘅。咁呢，可以睇到佢個鞋底呢，咁樣。可能而家睇得唔係好清楚，但係佢係可以防滑咯。咁今年佢出咗2個款式，都係防滑。咁我同我媽就買咗一人一對。但係呢，個價錢超抵喎，150蚊港幣啫喎，勁推介咯！所以大家如果有啲 outdoor 嘅嘢都可以去睇睇。我琴日見到人哋着波鞋呢，我就覺得波鞋究竟得唔得？你睇我而家中意踩去邊都冇問題，超好玩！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Jimmy des，歡迎收睇我想講日文。今次呢，想同大家分享5個我喺日本 Workman 呢一間鋪頭裏面呢所買到嘅冬天嘅衣物啊。咁呢一個係自己私心分享嘅啫，唔係業配嚟嘅。咁我上次12月嘅時候呢，就買咗啲5種 product 啦，最推介呢就係呢對雪靴啦。如果你要去有雪嘅地方，因為佢係可以防滑，今年賣緊只係3200 yen 啫。最令我驚豔嘅呢，就係呢一個袋啦，佢呢唔係淨係一個背囊，就係佢可以呢變成一個細細嘅斜孭袋。我會一路分享買咗嘅 product 啦，同埋中間都講一啲日文嘅，咁大家可以當係一個今集比較清談少少嘅節目。首先我想介紹下呢個 Workman 係乜嘢牌子嚟嘅，被譽為 Uniqlo 嘅工裝版 Uniqlo no 作業服の電版。Workman 一開始係製作藍領工人嘅工衣同埋用品，而近年呢就推出咗好多戶外啦以及時裝嘅產品啊。其實全國都有好多地方有店鋪嘅，我以東京作為例子，池袋啦、錦糸町啦同埋吉祥寺就會揾到 Workman Girls、Workman 女子。另外咧，佢亦都有一間鋪頭叫做 Workman Colors 嘅，可以喺銀座揾到。另外亦都有 Workman Pro、Workman Plus 比較多工作用嘅衣物，通常會係大間啲嘅地鋪啦，遠離市中心嘅。我而家就要介紹下我上次買到嘅5個 product 啦。首先我哋講下對鞋先。溶接大靴 Quebec Neo， 我估佢係想講加拿大嗰個 Quebec。Workman Original の WM アイスソールを使用。Ice sole 就係 ice sole， 佢嘅 ice 鞋底就係用咗 Workman Original 嘅呢一個鞋底，用咗玻璃纖維做嘅鞋底啦。玻璃纖維咧就係ガラス繊維。雪の上でも滑りにくい就係好難啊，滑りにくい就係好難會跣親。與其買嗰啲鞋嘅釘，你每次出入室內你都要除嗰個釘嗰個底喎，咁不如買一啲呢啲可以防滑嘅鞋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佢仲有一個束口可以束個大細啦。今年我發覺已經冇咗綠色，但係呢，佢有一個更加靚嘅顏色。beige grey， 然後亦都有一個黑色，咁呢一對已經可以用好耐嘅。終於佢嘅價格今年賣緊只係3200 yen 啫，所以非常之推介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去第二個 product 啦。リュックに変身ショルダーバッグ，佢就話可以變身成為背囊嘅一個斜孭袋。リュック咧其實就係背囊，嚟自德文嘅。ショルダーバッグ咧就係 shoulder bag 斜孭袋啦。而家示範下點樣變身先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你拉開咗中間嗰個袋啦，反，咁咧佢另一邊係另一隻顏色嘅。我呢個就係反咗之後會係黑色。佢另外有一個款咧就係相反嘅顏色。咁你反咗之後咧，拉翻呢條拉鏈，兩邊都要扣啦，就可以變成一個斜孭袋啦。你去旅行咁又費事帶2個袋喎，咁呢個袋呢就可以做到2個功能啦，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實用同埋唔貴。而家係賣緊1900 yen。咁佢有2個顏色，一個係 black 就係黑色，
另一個咧就係 olive，就係 olive。跟住第三四樣我想介紹嘅就係佢嘅羊毛啦。咁講咗嗰個 top 先啦，你着咗上身之後咧，亦都唔會太過似底衫，因為佢本身有個窩夫嘅質感喺度咯。佢係100% 嘅 merino wool 嚟。merino wool 嘅日文咧就係 merino wool。merino wool 嘅こんなにすごい。咁佢就話呢個美麗樂嘅羊毛咧係可以咁犀利嘅，咁すごい嘅。例如佢保溫力啦、吸濕啦嘅機能啦。暖かい就係溫暖啦。仲有細嘅纖維咧，所以就唔會容易痕啊。蒸れにくい就係唔會好焗啦，唔會好悶熱啦。同埋佢有一個消臭性，因為羊毛本身咧就係唔會咁容易臭，就算出咗汗都唔會易臭。滑雪3日都係着呢件做底層咧，都係冇臭。係你知滑雪係出好多汗㗎嘛？我已經揾唔翻我買呢一個嘅 exactly 嗰個 item 啦。我而家 show 翻一個係類似嘅 product 啦。Ladies Merino Wool Crew Neck 就係圓領咯。咁有3個顏色就係 black、grey 同埋 pink。另外咧就買咗呢一個 leggings 嘅日文點樣講咧？就係タイツ。咁呢度就寫 long tights。我幾中意啡色，因為唔想所有嘢都係黑掹掹咁樣。個本體咧係100% wool 嘅。ウエストゴム部分咧 polyester 70%。最後咧就想介紹呢個靴下足湯靴下足湯靴下即係襪咁解啊。足湯就係足浴啦，可能大家都知噶啦。咁我會買呢一個咧，就係因為我見到佢好似幾得意，未見過呢種嘅 product。類似內側彎嗰個位咧，都會有個磁石，係可以咧幫助你嘅血氣啦，令到咧你腳咧係更加暖。影出嚟咧就即係未着之前咧就係咁樣，着咗之後咧就會隻腳就好暖啦。所以我就覺得幾得意，咁我就試下咯。佢就寫住羊毛やラクダ嘅羊毛同埋ラクダ嘅就係駱駝毛喎。blend 係啦，所以有羊毛啦，又有駱駝毛啦。暖かい就會溫暖嘅。不過我發現咧呢一對羊毛襪有磁石呢一個咧，似乎佢而家冇再賣啦。係啦，佢而家就賣緊呢一個咧，就係冇磁石噶啦，所以應該就係買唔到啦。但係其實我就覺得呢個 product 咧，佢係暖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係咪個磁石嘅功能，所以暖啦。咁但係佢本身都幾厚嘅嗰對襪。咁咧，以上就係我今次呢個5個 Workman 嗰度買到嘅好襪，冬天好襪分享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咧，記得喺樓下 comment 俾我啦，或者大家分享下有冇買到啲咩嘢好嘢啊，或者你有冇去過 Workman， 知唔知道呢個係咩鋪頭啊？等等都可以留言同我傾偈噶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呢個 channel，記得 subscribe 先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またね。